當晚嘅救援人員話，一幕幕嘅畫面歷歷在目。佢見到佢哋好凄慘咁嗌救我啊救我啊！嗰陣時我都好，我個心情都好亂，我係淨係顧住救人。黃子喬係第一個到場嘅消防員，當時船已經沉緊，即使知道有危險，佢同兩個同事都即刻打爆玻璃入船艙救人。最驚險有一樣嘢咧，就係我入到去不斷扶人哋出嚟嗰陣時咧，上高一層係椅背嚟嘅。咁啊，我有一個同事咧就喺上高諗住拉多啲人出嚟喺個窗口扶佢出嚟嘅。扶下，之後突然間成張凳加埋嗰啲傷者，加埋我啲同事跌埋落嚟，之後連埋我跌埋落海，咁啊跌咗喺船艙入邊個海裏邊嚇。咁我同個同事即刻嗱嗱聲過去爬翻上去窗嗰度，不斷都係做呢個模式，不斷咁樣扶嗰啲傷者出嚟。如果我覺得我深信，如果我哋唔敲爆個玻璃咧，唔救人出嚟咧，我覺得咧都會有好多嘅死難者，會加多好多個死難者。潛水員許家俊形容當時嘅場面好混亂。大家睇過鐵達尼號係咪？咁我都睇過。我喺無線電聽到有90幾人話係墮海。我其實諗